佢。我又諗過蝦腸嗰陣時係其他腸粉，我最終揀翻蝦腸啦。就揾到一部車啦，同埋咧佢嗰部新啲嘅，佢嗰度咧可以擺手機嘅，你睇唔睇到？因為有時候咧導航咧唔方便啊嘛，佢左前方嗰度咧可以擺手機嘅，即係嗰個現代化嘅嘢佢又唔會冇，該鬆弛嘅佢又夠鬆弛，即係哎呀我想使多啲錢食好啲着好啲。大橋啊，後邊仲未整好喎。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嗱，舊嗰棟仲喺度嘅，中間嚟。呢度係一個高鐵啊，港站高鐵啊。好似話個半鐘去到湛江。咁我哋就去佛山，到廣佛新幹線。居住最高性價比。你睇下佛山啲路真係爽到，唉，廣州真係。所以我啲觀眾成日問邊度最高性價比，其實我哋就係好推薦佛山嘅。雖然我哋係住喺廣州，即係佢停車費又平啦，地鐵又有幾條啦，仲有廣府文化又濃厚啦。廣州市中心整幾條呢啲咁嘅路咁啊，不得了。咁啊解決晒啦，乜都。但係你成個越秀啊荔灣啊拆咗大半啦，就冇辦法，冇得救。呢度都係拆出嚟嘅啫。係啊，呢邊佢哋嗰個汽車城啊，二手車市場好繁榮㗎。已經有一段時間，佛山嘅交通係好惡劣㗎，係咪？呢邊嗱你啦，嗱呢邊啊汽車產業有，即係一路都係㗎，成條路都係賣汽車二手車啊。反正你諗到嘅牌子，你都揾得到呢度，成棟一條路都係，好誇張㗎！佢哋嗰個二手車行業。其實我另外咧，佛山啊啲車多啊，所以咧個麥當勞嗰個應該叫速來德係嘛？點咗餐咧，去攞麥當勞嗰個咧係全國最多嘅。佢呢啲路，海白路啊，一條叫，係嘛？佢係限速80㗎，佢，唉，呢度係屬於南海，呢度屬於南海，係南海係最犀利，其實我覺得。咁啊，而家我哋進入佛山啦，真係傳統意義上嘅佛山啦，禪城啦，亦真係。禪城咧有少少似廣州，老廣州似。即係禪城係一個比較老嘅城市啊，傳統城市啊。嗱，一過咗嚟咁啊，禪城就感覺就開始舊啲啊。禪城啊，相當於廣州嘅越秀區老荔灣，而嗰個南海就相當於廣州嘅天河區。佛山啲路啊真係好爽，即係譬如你話退休咁啊，喺佛山咁地鐵沿線咁樣，你啊又可以坐廣佛線啊去到廣州啦，跟住你停車又平，裏邊可以有電雞喎。係啊，又可以開電雞，又咁啊踩單車啊，各種乜都得，真係。而且個二手車咧又平咧，咁啊正式進入禪城嘅啦，呢度就係。禪城嗰種感覺啊，似越秀區啊，舊啦就一種好舊嘅城市咁樣感覺就傳統城市咯，或者叫。我知嘅。
冇廣州嗰啲咁誇張啲批發市場。不過都係人哋批發市場係做二手車嘅，唉，真係高級批發市場。廣州市中心好多嗰啲，唉，各式各樣嘅批發市場。但係廣州嘅物價就比較低咯。佛山中醫院啊，呢個係救護車。救護車，我有一個同學喺度做醫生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哋咧就嚟到佛山，呢度係佛山禪城啊，通常我哋會叫張槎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其實都係你哋可以想象一下祖廟啊，祖廟應該聽過啦嘛嚇，即係舞獅嗰度咧，呢度就係佛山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嚟飲茶，其實最初我唔係導航呢個地方嘅，只不過咧開始咁啱經過，見到有間幾好嘅，就喺門口等緊位嗰陣。等緊紅綠燈嘅時候，咁啊見到不如試下啦咁啊！佛山咧，我認為啊係最似廣州嘅一個地方嚟㗎，咁啊都係好中意飲茶啊當地人。然之後咧呢邊飲茶咧比廣州仲要平，譬如話茶位咁，好似我哋坐啲2人台咧，茶位咧係冇嗰啲大台咁貴嘅，咁啊此其一。其二咧，因為平時我哋飲茶飲得多啊。2個人茶位咧，就佢係會俾一包咁樣。其實我哋收頭上有好多呢啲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喺佛山飲茶嘅話咧，你係另外要茶葉嘅話咧，另外俾錢咯。唔使嘅話咧，就淨係俾嗰5蚊雞就得㗎啦。所以咧，呢度幾過癮嘅。佛山呢度啲餐廳咧，相對冇咁商業化。係啊。廣州會做再多啲遊客生意喎。好快。係啊，咁所以有時候啲餐廳都會踩雷。佛山咧就少啲嘅，而且有幾間老字號都做咗好耐㗎啦。佛山狀元及第粥。哦，仲有佛山狀元及第粥啊！咁我真係要試下啦。餅仔粥，因為佢啲嘢，我過嚟啊，因為佢啲嘢食咧好食。但係又唔會話好鄉土啊，啲冷氣唔夠啊，絕對唔會。有晒啊，大城市嚟㗎嘛。佛山啊，禪城啊，反而冇村啊。哦，係。佛山禪城係冇城中村，廣州就有好多城中村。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，呢個就係先頭我所講㗎啦，係嘛？如果你譬如要菊花咪加5蚊一包咯，冇問題㗎。第一個，如果主食咧，我見隔離台靚仔嗰啲炒麵都唔錯啊嚇，呢個。食腸粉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因為中午飯嚟嘅，所以要食啲主食，咁啊就有飯啦。咁老婆咧就話想食腸粉，因為先頭見到咧腸粉幾靚，今日都有特價咁好啊！係咯，特價都仲有肉丸、饅頭、乳鴿唔食啦，近期食得多。咖喱魚蛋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同埋豆腐花。咖喱魚蛋。咖喱魚蛋咯，我想食。同埋仲有包啦，小籠包啦，豬腸粉啦，龜苓膏啦。咁係同廣州嗰啲茶樓咧略有不同㗎。好似啲炸春卷，其實廣州嗰啲茶樓唔係太多。仲有爽魚皮又有啦。我知黃花魚都有，我呢度食飯㗎，我煲仔飯都有喎。幾錢啊煲仔飯？48蚊咯，4人份，3到4人份啊。酸菜魚又有，甚至乎炸雞翼啦。咁我哋叫即係飲茶就係食翻啲傳統啲嘅粥，咁要一個皮蛋瘦肉粥，個腸粉先頭見到腸粉好靚嘅。3樣嘢食住先啦，不如等陣去到嶺南天地有啱嗰啲小食。咩雙皮奶啊，你可以再試下噶嘛。做咗蝦餃腸粉咁多啦，蝦餃腸粉粥，同埋魚蛋夠啦。你如果唔食粥都得㗎，唔蝦餃喎。甚至乎連荷包蛋都有，2隻添，有趣。粉果，2人台係咁揀嘅。佢第一輪嘅點心就到咗啦，咩都有喎。最初咧，我哋見隔離台又食呢個嘅腸粉，因為睇見啲巢皮咁樣咧，我已經知道係好食㗎啦，所以咧就點咗佢。我又諗過蝦腸嗰陣時，其他腸粉，我最終揀翻蝦腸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特價嘅，又諗過豬肉丸，但係咧睇下啲魚蛋又好似幾好啊，確實真係幾好啊，佢唔係啲大粒嗰啲發到好似乒乓波咁喎，呢啲細粒嘅。
第三個咧就係甜品啊，咁啊仲有個粥嘅，仲有粥在路上係嘛？哦，咁等陣咧，我哋喺度食飽之後咧，就可能會去垂虹路飲下咖啡啦，又或者去嶺南天地，嶺南天地肯定係會去嘅嚇，因為咧佛山呢度啲後生咧，啲生活都過得幾好嘅，即係唔使話憂柴憂米啊嗰種咯，係又唔使話趕住去大城市做工啊，冇呢啲嘅。啱先喺度成班喺度講車買車隔離嗰班年輕人就唔使話憂柴憂米，睇下聽日邊度有公開啦，快啲去睇下啦，就冇嘅。咁你話喺廣東省內咧，要揀個地方啊，啲腸粉咧好食過廣州咧。咁啊，其實一個咧應該係雲浮嘅，不過上次又冇食到。第二個一定就係佛山，因為我食過幾次咧，佛山呢邊啲腸粉都係好好嘅。哦，粥都嚟埋啦！上次去大熱天時去嗰個社區嗰度裏邊食咧，又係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。話咩當地人最好嘅，好熱鬧嘅。邊間？唔記得名，通常我都唔記得啲名。佢哋用呢邊用啲豉油又唔同嘅喎，唔係好甜口嘅喎嚇。有陣時我食到嗰嚿咧，同埋啲粉漿好有質感嘅，佢唔透明嘅，我係好憎嗰啲透明嗰啲嘅，呢個冇。蝦仁都好爽口，同埋裏邊咧攝咗少少嘅韭黃 ，very good。有好多時候咧，想食翻啲懷舊嘅美食咧，一個番禺咧，第二個咧佛山咯，好多嘅。呢個食得翻細個食嗰啲腸粉嘅感覺啊！即係嗰種又唔算話勁薄嘅，呢個都算薄嘅啦。但係裏邊咧又有啲韭黃啊咁，但係粒蝦就一定要跌出嚟嘅咯。呢度仲有啲豉油，試下點樣點啲豉油。豉油好特別啊！佢唔係好甜口廣州嗰啲擺好多冰糖落去嗰種啊，都有，唔係純鹹，但係咧係有豉油味嘅。啲腸粉，圓圓順景就係呢隻腸粉嚟。冇錯。幾好啊腸粉，真係。茶樓啊，24小時啊！不單如此喎，佢哋轉台率都好快㗎，執台又快，而且好多都係本地人喺度食嘅，跟住啲本地人去食就冇錯啊嘛，係咪？哇！好傑啊啲皮蛋瘦肉粥，都幾多魚，好多皮蛋，成隻你，呢度止唔止？應該就一隻嘅啫。幾靚啲粥，佢夠傑啊，係啊，夠傑啊。我中意呢一種粥啊，我唔中意稀溜溜嗰啲。皮蛋瘦肉粥都唔應該稀啊。如果個粥仔咁靚啊，其實個艇仔粥應該都唔會。艇仔粥都唔差，之後有諗過艇仔粥，咁啊不完粥咧就試下個魚蛋，咖喱魚蛋喎，都幾好喎。都幾好喎，真嘅喎。我都係幾香嘅落個腸。真係幾好喎。真係彈牙喎，佢唔係嗰種入好多澱粉落去，搞到個醬大發大晒嗰種啊，唔係喎。好似有七仔嗰啲。蒜蓉煙嗰啲冇唔好食啊？然之後有啲香，即係嗰啲魚肉嗰啲味，有啲魚肉味啊。廣州飲茶就係咁有趣啊！其實廣州已經係冇咁大膽噶啦，佛山係仲大膽嘅嗰啲點心，即係嗰啲咩
薯條啊、炸雞翼啊，都佢全部都有嘅。呢個幾好啊！呢個做法，其實佛山好多都係咁嘅。海費是必收費，海費包含功夫茶具，即係面前呢一堆嘢啦，水啊、煲水啊嗰啲。咁但係咧就唔可以淨點嘅喎，即係你淨係飲茶又唔得嘅，淨飲茶加收20蚊一張台，冇理由㗎。你可以唔要茶葉，你可以自己帶茶葉。好咯，你中意自己帶，你覺得啲茶我唔中意飲，我就係要飲自己帶嚟嗰啲茶。有啲人對茶好有要求，要求好高㗎。茶葉係啊，佢一定係要普洱啊，要生普咁，佢話冇喎咁樣。係啊，我唔自己帶茶咁你嗱，譬如好似我哋飲自己呢啲嘅，係。咁你又可以慳翻5蚊雞先。包括車上邊仲有，其實我咁啊，梗係飲埋平時做嗰啲先。真係好結啊個粥！知你哋中唔中意食皮蛋啊？幾好嘅都。再咧同大家講個古仔啊，因為啱發生就唔好講啊嚇。咁話説咧，農曆新年之後咧，我哋去中山，好似個女有冇嚟啊？好似個女冇嚟。咁咧就喺嗰個旗江河旁邊行嗰陣時候咧，就遇到一位觀眾，哇！真係厲害，係巴西翻嚟嘅。嗱，你記得啦？咁啊，佢哋一家3口嘅，先生咧係華人，但係咧唔識講中文，淨係識講巴西同埋少量英文啊。係啊，其實佢係華人啊，係開平定係恩平。咁佢哋咧就唔知係開平定恩平，我唔記得咗台山。3代定幾多㗎啦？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咧好早就已經離開咗內地，就去咗嗰邊巴西嗰度生活㗎啦。咁啊，同我哋講咗好多古仔啦，話嗰邊治安梗係唔係太好㗎啦嚇，好多古仔點樣就擺有多累贅啦。佢就話實在冇辦法啦，喺嗰邊即係治安實在太差。最主要人哋係網絡工作者。然之後咧，佢同時佢亦都係網絡工作者。好似教葡萄牙。教葡萄牙文嘅，咁咧就翻咗嚟內地佛山置咗業，就係買公寓嘅。佢係買公寓，佢就唔係買。咩20零萬㗎嘛公寓？係啊，佢話咁啊有個地方住下好過喺外邊，因為驚俾人入得搶劫2次，佢話俾人搶咗2次，入屋全部綁住咁樣嗰種。綁都算咯喎，綁完之後咁啊法庭捉人啊判啦，警察判完之後嗰個罪犯係可以放假出嚟嘅喎。佢話即係法治啊，好恐怖啊！係啊，佢話當地嗰啲監獄嘅人太多啦，有啲輕罪嘅可以放出嚟，或者放假，咁啊真係實在冇辦法啦，俾人搶劫咁多次，所以咧就因為佢自己識中文，同埋佢喺佛山生活過，就決定翻嚟呢邊啦。咁樣佢先生都唔識講中文，但係佢先生係華人嚟嘅。佢係好容易翻嚟嘅，佢好開心啊！翻嚟佢先生係啊，佢先生仲幾開心添。當時我哋仲喺，佢聽唔明我哋講咩啊？佢識幾句英文咁咯，即係好搞笑。係咪即係講開你可以講？其實有一樣嘢咧，即係無論點樣講咧，你最好教翻啲細路仔講翻中文。你唔知你第幾代可能會翻嚟咧。咁咧，嗰位女士即係我嘅觀眾咧，因為佢仲識廣東話、廣州話，好純正嘅，同我哋一模一樣，分唔到有唔同嘅。咁佢就係喺度立足得到啦，即係生活得到啊。我相信普通話都得嘅嚇。換而言之咧，嗱佢哋喺外邊生活咗咁耐，肯定即係唔中意咁多人，有陣時點我唔知啊嚇。生活習慣肯定有所不同嘅，但係起碼喺呢度，佢都能夠安居樂業到，住得到落嚟。即係物價又唔係話貴。係啊，啲屋又有選擇，又唔會話荒山野嶺。咁佢當時仲話準備考車牌。考車牌，準備買車人哋。佢應該有車牌啊，可能未置換。係。咁你隨住國內同外邊接觸得越多嘅話，葡萄牙文都好緊要㗎，好多地方葡萄牙文。可以去澳門教。係啊，我哋仲笑佢點解你唔去澳門嘅？咁佢話唔係啊，呢度幾好啊咁啊幾開心啊！跟我哋頻道觀眾咧，應該係大多數都識聽廣東話嘅，係咪？有機會，我真係覺得你哋一定要教翻下一代識聽廣東話咯，識講廣東話咯。即係
你唔知你下幾代會翻嚟㗎嘛。係啊真係會有啲，即係就算你唔翻嚟都好啦，揾食都唔好咩？係咪先？我見到荷里活有幾個即係華人嚟嘅，佢係都因為識廣東話，都起碼喺度你多個選擇拍下片啊，幾開心啊！唔係你多個選擇啊。你唔知你幾時會再用㗎嘛。係滾足嗰種做法嘅嚇。咁啊，講下啲世界局勢，其實咧好多聲音都認為咧，接落嚟嘅世界一定係中國同埋美國㗎啦嗱。但係如果你能夠兩邊都吃得開嗰種人咧，一定係最叻嘅。譬如話，而家做緊芯片嗰個著住皮褸嗰個男人啦，兩邊都吃得開，又或者Tesla 老闆啦，兩邊都吃得開，咁佢咪得咯？係咪先？如果你再加埋一個廣東話，咁你東南亞好多市場啊，香港啊，你又一齊做得到。唔好講話咩點樣翻嚟生活先，淨係講揾錢啫。我淨係講揾錢，你係咪可以揾多啲先？係嘛？唔係淨係屈喺個細地方啊嘛。係啊。啲細路仔翻嚟旅遊啊，淨係翻嚟玩啫，係咪幾好啊？你語言上通明啊，冇錯啦，你唔使識到好似我咁噶嘛，係嘛？你唔識到好似阿叔咁噶嘛？因為阿叔講咗60年，梗係叻過你哋啲小朋友啊。咁但係你起碼知道溝通得到，咁啊聽得到講下啲食物係點嘅。哦，呢個係豬肉魚蛋得㗎啦。嗰度學啊死。係啊。接落嚟就試埋個甜品啦。咁呢啲肯定係預先整好，擺喺雪櫃有一下落單先攞嚟。係。咁同埋老婆試過，佢話裏邊啲榴蓮肉好好味。個皮啊幾軟啊，吹彈可破。我諗到個詞。我食到啲 cream。但係啲奶油係嗰啲動物奶油嚟。係動物奶油。即係雖然榴蓮唔係好多，但係都唔差。幾錢話呢個？係7蚊加一粒咯。你最緊要係真材實料即係好食。冇錯，都唔使話就住嚟叫啦，80蚊嚇。咁如果你話再慳俾啲嘅，淨係要個粥，淨係要個腸粉唔要呢兩個咁你叫過呢啲啦，或者肉丸加碗粥，咁啊加埋個茶位，5粒肉丸。係啊，豐儉由人最中意就係呢一樣嘢，即係你中意食杯麵又得，係咪？你中意去買 LV 又得，係咪？係啊，最緊要就係有選擇。最緊要有得揀。階層嘅人都可以生活得到。你中意留夜坐小巴飛翻去深圳又得，你中意我住半島又得，係咪？不過我哋廣州人，我哋本地人好少會呢時候國慶黃金週啦，香港好耐未試過啦，試過有一次，我試過有一次，唔係靚嘅個煙花，我哋睇翻呢邊，好靚真係。但係我好怕即係多人啊。係啊。即係嗰種行通嗰種啊。係啊。逼都逼唔上地鐵嗰種。係啊，真係好靚。有機會睇下，睇下有冇機會去下。有咩啊？有成日燒煙花啦。唔係淨係燒一日嘅啫嘛，成日燒一日嘅。即係好多時間都有煙花睇。係啊，廣州都係一次啫嘛。廣州1年都一次。係啊，1年有一次啫嘛。好似話澳門都有。澳門有煙花先咩？有啊，好似。但係我睇佢又睇。仲好多。燒煙花啲下晝，哇！熱辣辣擔住把遮喺度。係啊，一方面我哋又唔想咁熱，海邊頂唔順嘅佢。喺度霸位。上次都幾靚嘅。唔係香港咧，海邊咧有風吹埋嚟就冇熱得咁交關，但係都熱㗎啦。因為我上次端午節行過嗰個海邊睇人爬龍舟咧，都熱嘅。咁啊，呢幾日更加啲。但有冇燒啊？中秋唔係農曆新年有。哦，嗰時廣州都有。熱有頂唔順。香港好啲，多商場。
多商場啲係。一陣啊行上下九行鬼到嚟住，上下九啊，我又冇商場喎頂。咧食飽飽啦，依家咧就呢度合法價，講清楚先。掃部電雞踩過去嶺南天地，咁啊車咧繼續擺咗喺度，因為嶺南天地嗰邊咧停車咧不是太方便。嗱話説咧喺廣州咧呢樣違法嘅事情咧嚟到呢邊咧合法㗎。咁當然啦，個前提就係你即係咁你撞埋阿伯度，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佢就做呢樣嘢啦。廣州人啊唔敢踩電雞，就嚟呢度踩咯。啊，其實佢踩單車咧過我好多嘅。咁啊，佢今日第一日踩電雞，係佢人生第一次，好過癮啊！咁啊，一踩就上癮嘅，所以點解廣州人咁中意電雞？係同埋咧咁嘅，佛山呢邊咧就處理得好過廣州，廣州咧就冇咁多我哋而家行緊呢啲單車道啊，咁咧啲路又再窄啲咧。佛山呢邊係做得好啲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嶺南天地啦，嗱佢已經走咗去。於佢咧就揾到一部車啦，同埋咧佢嗰部新啲嘅，佢嗰度咧可以擺手機嘅，你睇唔睇到？因為有時候咧導航咧唔方便啊嘛，佢左前方嗰度咧可以擺手機嘅。嗱開電雞咧就好爽啊！我哋咧行咗無耐，見到一個寵物市場，好多貓咪喺度嘅，有啲貓仔啊喺度賣啊，有啲狗狗啊對面。咁啊，跟住嗰度咧有隻看門口嘅咯，大金毛，有啲好醒目嘅，你講大金毛啊，咁佢就過嚟望你嘅，呢隻就冇咁醒目咯。大金毛，大金毛。哇！嚟到嶺南天地啦，即係今次再次感受得到咧，因為開電雞係真係好爽嘅，揸車都唔揸到過嚟你仲要揾停車位喎，係嘛？乜電雞都要嘅，咁但係起碼佢會多啲啊嘛，佢電雞你就擺低嚟走得㗎咯，咁啊俾錢咯。車咁啊，你睇下前邊咁咧，你排隊入去。係啊，嗱，你就係等位你都唔都唔好講錢，我唔講錢。係啊，錢咧又係另外一回事啦，已經。有低部車係啱先飲茶嗰度，離呢度2公里。行路有啲遠啦，最好係踩部單車或者開電雞。搭巴士又似乎唔係好啱咁啊！妖，連鬼佬都識掃部電雞啦，係真係好爽嘅。不過咧喺廣州咧就太多啦。首先第一，廣州係冇共享電雞；第二咧太多啦，因為佢路上實在係太多啦，太多電雞啊，咁啊開起身又唔係好安全。咁佛山咧呢度係可以講係叫做電雞友好城市啊，應該可以算係。應該係道路規劃得比較好啊！廣州就冇辦法啦，佢確實就只能係咁啦嚇。我哋又嚟到嶺南天地，咁呢度就大家如果想喺大灣區咧揾啲商場啊，又唔好似香港啊或者深圳嗰啲咁樣全部韞住嘅喺個室內咧，咁啊呢度啊首選啦。咁啊當然有辣有唔辣，好處就係有戶外空氣啦，唔好處咪就係。就係會熱啲咯。你睇嗱，開車就係咁嘅，你睇嗰度嘟嘟聲咁樣，仲要俾錢佢落去。開電雞爽喎！開電雞嘅嚟到停低嘅，仲要我哋。嗰啲樹又夠多。係啊，嗱，隔離呢度有停車場啊，滿晒啦。先嗱，我話唔揸車過嚟就係咁解，一來呢邊停車唔平，第二係難揾。嗱咁啊，好似呢一堆咁樣，我哋先嗱嗰度係16蚊3個鐘咯。係啊。首先啊，唔喺違法嘅前提之下咧，啲好處係要佔盡佢噶嘛。人哋城市都建設咗咁好嘅電雞車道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其實咧，即係守規矩咪得咯，係嘛？資源夠就唔會唔守規矩。反正都係最好嘅佛山嘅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今集影片咧，我哋不停喺度講話，比廣州還要宜居的城市是哪裏咧？就其實真係佛山，即係禪城呢一度啊，既會有現代化㗎啦，譬如話我哋右邊呢個靚商場。又或者係有美食啦，咁啊生活又便利啦。你熟手嘅你就知道邊啲地方係揸車，邊啲嘅地方揸電雞。有無印良品啦，又賣車咯，入到嚟仲好勁添啲冷氣。哇！無印良品咁多人啊，個大疆拍攝緊呢部機啊，啱新出嗰陣仲要炒嘅時候咧，我就專程嚟呢度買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有現貨，廣州全部都冇。
一唔係唔好賣嗰啲咧，就嗌你買啦買啦，又有咩優惠？一唔係又冇現貨啊！呢個唔同嘅，仲有呢個添賣車嘅。咁啊，因為假期嘅原因啊，所以咧呢度咧就會有啲集市啊。咁其實好多都有集市㗎啦，而家廣州有咖啡飲添啊，不過呢間貴嘢嚟嘅，但係就坐得舒服咯。哇！佢哋喺度做咩啊？抽盲盒啊！咁交關，係咪會有人即刻收翻啲貨咧？哇！係就係集市啦！哇！嗱，嗰度有 mini 零啦、mini 數啊，咁啊全部都係集市，都幾多人喎嗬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唔想太夜啊，所以咧其實就係到夜晚黑會更靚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你話你喺香港或澳門，咁啊睇到我哋嘅影片啊，中秋節唔知去邊度玩啊，我強烈推薦係佛山啊，真係嗱，你可以嚟呢度。大佬而家日光日白都開到咁靚，到夜晚，哇喺度影張相，非常之靚啊！過一個難忘的中秋節啦。見到有個新加坡嘅觀眾，新加坡觀眾嚟廣州玩啊，係跟住我話你坐個地鐵係就可以嚟到佛山呢度佛山啊，咁你就廣州佛山夠你玩啦。曉市集，你睇而家日光日白都咁靚喎，嗬！之後夜晚黑咪不得了，夠靚，真係好靚啊！有啲蟹，有啲魚，靚過永豐好多，我覺得，係咪？佛山好正。即係該現代化嘅嘢佢又唔會冇，該鬆弛嘅佢又夠鬆弛。即係哎呀，我想使多啲錢，食好啲，着好啲，玩好啲，又有嘅喎佢。但係你話有鬆弛嘅咧，又有，哇，好靚！花燈好有嶺南特色，金魚、醒獅，係啊，小朋友最高興啦，係菊花。仲有楊桃啊，魚啊錦鯉，嗱下邊仲有粒荔枝，唔係俾人踩爛咗，係特登做到個造型咁樣搣開咗啊！荔枝蓮藕，仲有水池造型，五秀啊，好靚喎嚇！就有展覽一邊就商業化賣下呢啲首飾啊，呢啲服裝呢啲先就係嶺南元素啊！呢邊係嶺南元素，哇！夜晚呢度靚喎。其實嗰隻佢哋成日講話咩四川嗰隻花燈唔好睇啊，唔好睇啊！嗰啲外省元素啊，嗰啲自貢花燈。四川嗰啲花燈啊，唔啱嶺南嘅，一係又大花籃，一係又大公。你喺呢度咧嗱，欣賞美食啦。點翻個餐咁，仲有飲茶添啊！138咋，早知嚟呢度啦。不過之後嗰度都唔差。我哋啱先食咗70、80蚊啊嘛。唔同嘅，呢度係食飯嘅。呢度冇位嘅嚟嘅。198私廚呢間唔錯，樹木又夠多啊嚇，幾舒服。好多咖啡。又或者咖啡店星巴克。原先我哋諗住係今晚嚟嘅。後來經過多方考慮，都係中午嚟好。遊園啊，煙火嶺南，我都話佛山啊，比廣州仲廣州嘅。係。嗰啲嶺南風格。係，廣州有好多唔同地方嘅人嚟到。廣州多元化啲咯。佛山啊，其實係以廣府文化為主。佛山仲保留得到好傳統嘅。廣州係除咗中國內地，仲有世界各地啊嘛。係啊，佢會係咪？就多元咯。呢度有湖南菜嘅喎，都建築呢度就全部都係嗰啲紅磚啊，唔係青磚，青磚屋。我呢度之前係噴水，而家變咗擺啲台喺度，可能俾啲客人食嘢啦。我係食雪糕嘅，咁多人，個女最中意啊，抹茶雪糕。都攰咗啦，我哋決定去星巴克買杯嘢飲㗎。因為反而咧，真係該會。而家星巴克咧仲平過嗰啲獨立嘅咖啡店。乜連鎖9.9蚊嗰啲真係就冇咁多位坐咯。呢度
終於我哋又買咗兩杯嘢飲，天氣熱冇辦法。佢呢個係拿鐵，凍嘅拿鐵，咁啊冇糖嘅。我呢個上邊有嚿雪糕嘅美式，都係喺度打下躉啊，好似我哋咁唞下涼啊咁咯。退咗個按金㗎啦。接落嚟咧到呢個狀態咧，呢個最好食。以前喺麥當勞成日飲嘅，哇！不過喺麥當勞咧就平下6蚊一杯，呢度咧淨係加個雪糕球都要8蚊。星冰樂喺中國啊！喺內地咧，你仲可以咁嘅，你有架車咁咧，你可以做順風車。譬如話好似呢個你可以接單啊，個意思係咧富力新居，即係佛山呢邊話嚇。咁咧呢位客人咧就要喺4點鐘到4點15分咧，就喺三水就願意支付32蚊咯。咁如果譬如話我喺度揾到一個，你真係要去廣州我哋屋企附近嘅喎，咁你接埋佢，咁咪收翻30蚊啦，係嘛？有冇啊？唔知啊。嗱呢個東莞嘅，喺呢個海珠區嘅，呢個唔啱。呢個係佛山南海就去中山咁啊嚇。譬如話咁啱，我哋準備去中山喎，咁你咪接埋佢，你就收翻57蚊啦，係咪？呢個去呢個正啊，呢個學生咁啊又係啦，咁收80幾蚊嘅喎，深圳咁。咁但係冇有個翻去白雲區啊，俾60幾蚊喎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話我哋接咗呢個，咁啊而家出翻去攞車，跟住接咗呢個客。白雲區邊度？白雲區咪學泰路，我唔知喺邊嚟。64蚊喎，但係嗱順德咁去開平，唔塞車咁計呢鋪賺啊！幾過癮啊嚇！咁其實我知道好似美國都有呢啲嘢，係嘛？有冇美國觀眾話到俾我聽？但係揾極都揾唔到翻去我哋屋企附近嘅喎，冇辦法。嗱，去咧嶺南花卉，去呢個東莞啊，116.8呢啲咧應該係送貨嘅。係啊，佢一啲係送貨添嘅仲冇啦。註冊嘅嘛。各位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呢度咁好似我哋早幾日撞到個新加坡觀眾咁，揸車是不可能的，打車一個人又好似好無謂喎，咁梗係想坐下地鐵㗎嘛，其實好方便。首先咧喺呢度，如果要去公園前，公園前大家知喺邊啊？北京路啊。咁咧，首先呢度行去地鐵站行9分鐘，咁坐一個叫廣佛線，大家睇到廣佛線一路坐到西朗，西朗如果有睇我影片嘅觀眾應該熟悉啦。喺下邊再轉線1號線，咁就去到公園前㗎啦。總用時咧係1小時。幾錢應該係7蚊，全價我講緊嘅係冇任何優惠嘅前提之下係7蚊啊，去到佛山。係啊，如果你咁啱又買咗嗰種叫廣州1日票咧，都係通用。都通用嘅。係啊，咁你可以坐過嚟咁樣。冇錯。或者你話由機場坐到去你嘅酒店，然之後仲有1日喎，咁你又可以。冇錯啦。你可以又買啲咩廣州1日票嗰啲，有得你玩。非常方便。如果你係想坐地鐵去廣州南站，又都有2個方案啦。第一個咧就係都係坐地鐵啦嚇。冇啊冇。轉佛山2號線或廣州地鐵2號線都得嘅，咁都係同一個地方上站，一路坐到去蘭州轉線，咪轉2號線咯，1個鐘頭就到。咁你去到廣州南站咧，你就可以去到中國內地任何地方咁滯嘅啦。咁當然啦，翻香港就好快嘅。最後，如果你想好似我哋先頭講咁，嗰位觀眾啊，巴西翻嚟嗰位啊嚇，喺度置業啦，不如咁啊，大概咩價錢咧？當然啦嚇，最貴譬如咧東華軒係有4萬1平方米，咁呢啲就不必考慮啦。咁但係你話平嘅話咧，其實譬如好似先頭我哋上開踩電雞經過嗰啲咧，嗱呢啲咁80萬呢啲係住宅嚟㗎 ，OK， 咁你都係80萬啫喎。咁有啲咧嶺南天地嗱，呢啲係都算係比較靚嘅住宅咧。2萬幾啫嘛。2萬幾，有啲係最靚咁滯㗎啦。係啊，你嗰個最靚4萬，有啲配套完善啊嘛。非常完善啊，或者隔離呢啲小區咁60幾啫噃。
係啊，你可以買啲舊小區啊嘛。係啊，舊啲嘅小區，你唔使下200幾萬咁嘅。係啊，9000蚊一方就係咁簡單啦。9000蚊啊！9000蚊一方，你唔好理，咁你自己再裝修過啦。係啊，你唔中意啲裝修，你可以再裝修過。攞10零萬去裝修，咪好企理啦嘛。呢有老城區嘅感覺，又比廣州更廣州。祖廟惠寧路，你得50幾啫喎。睇下，哇，8000幾蚊咋？係啊，幾好。行過嚟廣佛線364米，仲近過我哋翻去停車嗰度啊！喺嶺南天地呢度咧係開放式嘅，佢唔會係夜晚關門啊、落閘啊，唔俾人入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餐廳啊關門㗎啦嚇。其實我都試過朝頭早好早過嚟嘅。即係都係會遊下街冇乜啦，但係一樣係有人氣嘅。啲當地人咪入嚟晨運下、行下街啊咁咯。有少少似永慶坊，我甚至乎覺得咧呢度咧比永慶坊咧仲熱鬧啊！佛山性價比好高嘅。呢度仲有西餐食嘅，呢個唔係嗰個賣毒品嗰個阿伯啊嚇，海參堡。仲有影相啊！呢個係食雲南野生菌嘅，同埋仲有啊呢個啊，勁唔勁？你突然間掛住紐約嘅生活，咪可以試下呢個咯。勁喎！呢個係食魚生啊，呢個啊，佢將啲魚生整到咁靚喎，仲有嗰啲蝦剝咗出嚟啊！魚生拼盤，你唔中意食生嘅，仲有呢個大四喜，順德菜。如果講到美食咧，仲有一個牌子都好出名嘅。其實我哋一直都想試下，不過人少啲啫。而家咁旺季，大良冇米粥應該係咁讀㗎嚇，係咪咧？我唔知啊。冇米粥咧，總之就係好火爆嘅呢個。再帶大家慢慢喺呢度行下，哇！旅行團都有添，梗係啦，因為免費景點啊嘛，梗係有旅行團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度過去祖廟好方便嘅。喺邊度啊？周圍行下，仲多人過北京路啊，有道理。佢話北京路冇咁闊落喎。係啊。冇咁多樹喎，北京路已經算多㗎啦。好靚啊！上邊全部都係啊，啲樹木整得幾好啊嚇。我睇係好舒服㗎啲環。咁啊，你喜歡西餐，前邊又有呢邊係做啲咩展覽啊？好藝術嘅。廣東喎。Canton 喎，咩啊？人哋真係好標準㗎。老實講啦，雖然我哋自己住喺廣州，因為我好多親戚都過咗嚟呢邊住。即係無論環境。有一部電雞幾爽啊！有車啦，個個都梗係喺佛山啊，個個都買晒車㗎啦。咁但係你又可以開部電雞，可以踩部單車，幾爽啊！跟住人哋啲道路設計又好喎。係。廣州嗰啲好窄㗎。好窄。你睇下西關嗰啲，真係好窄啊！又有嶺南天地行，又有西餐食。係啊，嗱，喂，你大家係老城區，你呢度對比越秀啊，或者對比啊荔灣啊，真係靚好多。喂，呢個幾好啊！下午茶餐26蚊有飲品呢度，又或者係我知呢啲咩啦，裏邊都係有嘅。嗰邊咧就係冇米粥咯，咁啊而家冇咁早食嘅，3點幾鐘就冇米粥啊，唔係喎，都好多人喎。景點就係咁嘅，我諗住冇米粥應該冇乜人嘅，都坐到出門口。又或者西餐店啦，係。都唔係嗰啲茶樓啊、粵菜啊、老粵菜啊嗰啲，即係都係會幾遊客 feel 嘅，都好正常嘅。嚟到呢度唔通整個豬腸粉咩？係咪？就算有都唔收得平㗎啦，一定係呢啲簡餐。就出咗呢個區域。係離開呢個區域，行翻過去。呢啲咁嘅地。係咩海天酒樓、茶樓啊嗰啲咯。100蚊食到飽啊！南菜蝦筋。呢度變咗哈根達斯啊！之前係嗰個雪糕店嚟嘅喎。唔係嗰個雪糕店喺前邊，好貴，仲貴過哈根達斯嗰個。哇，好鬼多人啊！好
樹頭啊，飲杯嘢幾爽啊！嗯，我好中意呢啲榕樹頭底下整個士多啊，係杯嘢啊飲杯嘢嗱，好似呢度咁啊，呢個係飲66蚊6飲啤酒呢度啊，喂，仲可以飲啤酒正到爆啊！不過我哋要揸車啊。叫超生嘅。哇，舒服到啊！玩下手機，不過仲熱咗啲啊呢排，但係再涼爽少少，睇不得了。晚黑啊，特別好，即係一年都可以坐戶外。晚黑啊，係夜少少，就算今日都得㗎啦。戶外啊，喺度坐住喺度睇下啲燈飾咁，對面有阿嫲手作，呢邊啊賣貴價雪糕，吃過他家的沒有？烤肉。仲有烤肉食啊！我200零蚊，都係咁啦，正常㗎啦嚇。飲住啤酒，係好多人。仲有咧，原來呢度停車唔係好貴，仲平過我哋石油嗰度。咁你啱先唔過嚟？停唔到啊嘛，邊度揾到位停啊？嚇死人啊！你睇下先林門口嗰度嗰個十字位，仲多車過倫敦路咁。不如嚟行下睇下，甚至乎你喜歡啊，可以影下相，睇下上邊啲舊屋，幾好嘅。我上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，當時係冇人嘅，我食完個早餐咁啊過嚟啦。個早餐係精彩嘅，呢度就冇人，咁行咗2圈就走。呢度幾好㗎咋，前面就有夫婦娘啊，好鬼多人排隊啊，都冇嚟啊，因為個女咧食得好嘢多，有少少傷風，所以唔出門口嘅。但係如果嚟咧，嗰個夫婦娘要買嗰啲，佢買完翻佢就識整㗎啦。咁我下次可以叫佢整俾我食。有咖啡店添，又有，早啲先又飲呢個啦。不過呢個都唔平。哦，呢度影相好喎，哇！前邊仲有啲靚女喺度影相添，幾好啊！睇下幾時捉個女嚟影下先得。細個咪用呢鎖？係啊，以前細個就用呢隻鎖㗎啦，咁樣鎖住。呢種已經係好先進㗎。呢隻先進啦，佢呢啲仲可以咁樣擰咁樣關㗎。呢個已經好先進。青圖咁樣。我結婚嘅民政局。唉，我覺得好耐未用過啦。唔係嘅，睇日子嘅啫。哇！靚女就繼續喺度影相，我請個攝影師咁啦嚇，幾有型。藍天地好似成日會變咁啊，有啲新嘅鋪頭嚟，有啲又淘汰咗。梗係有啲中唔肯定係咁，係又或者唔啱自己個牌子，或者唔啱佢個風格咁咪。呢個西餐店啊做咗好耐，其實平時咧都幾多，即係閒日啊嚇，我講都好多洋人喺度食嘢，我知道。5蚊就一個 pizza，好正宗啊睇。睇落去仲幾正宗㗎。9寸。我上次都喺呢度，不過唔係呢間啊，喺前面嗰度食過嗰個意麵都幾好。好快喎！呢度梗係唔得，冇樹。呢啲傍晚啊或者秋涼先得嘅。唉，要旁邊。我唔俾啲人入嚟嘅。連鎖啊！開得多，大多數都係連鎖嘅。呢個喺永芳好似都有。唔平嘅呢啲。梗係啦。即係你話私人嗰啲都比較少。咁但係你又有咁嘅客流嘅啫，呢個客流量就係好大嘅。嗰啲排放假咁，啲老細生意做到手都要。呢邊啊，梗係比永芳舒服。甚至比之前我哋曾經去過 K11 新開啊，因為佢係新開，都要行得舒服嘅。咁唔係 K11 都幾好。K11 都幾好啊，佢開得急啲啫，係。K11係對標嘅商場。係呢度係。呢度對標係嗰種永慶坊嗰種修舊如舊。即係通過啲舊建築改造嘅，修舊如舊。佢原先係啲民居嚟嘅啫。其實喺網上邊，我哋仲可以揾翻佢以前舊嗰啲相嘅。仲有按摩添啊，同埋做 SPA 啦。呢度咧就係嗰個德國餐廳海參堡。
呢個廁所嚟嘅啫喎。係咯，死影爛影。係啊，因為廁所嚟嘅。佛山祖廟，同樣地呢度都係會有賣手信㗎啦。咁啊，佢就係嗰啲咁嘅冰箱貼咯。係啊，冰箱貼啊好多地方都有同埋嗰啲咯。哦，貓的天空之城係咩？永芳咪又有咯，我哋早幾日去嗰度買咯。咪就係賣嗰啲文創產品。係啊，嗰啲冰箱貼嗰啲咯，呢度又有。哦，仲有呢啲燈賣啊！呢個賣唔賣㗎？呢個可能唔賣嘅。魚燈。魚燈。係啊，我咪上次咪食過呢個咯，幾好嘅都仲係暗啲啦，同埋上嘢耐啲咯。其餘一切都好，價錢唔貴，呢個幾好。拉麵添，128，58。日式嘅單人套餐都要食到58，貴啲喎。㗎啦嚇。哦，你隻雞嘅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另外一個影相嘅打卡位喎。啊，有條金魚，我睇社交媒體啊嗰啲靚仔喺度影相，影到個靚仔好靚仔嘅。咁啊大家翻到嚟記住，如果真係中秋節咧翻到嚟咧，可以由呢度打卡影，所以佢未開燈啊。係啊，未開燈啊，開埋燈好靚，啊著埋燈就好靚㗎啦。呢度啊，全部上面全部都係。係啊，咁啊著燈嗰個尾咧，而家3點幾有排咧。嗱，睇下條金魚，成條路呢個金魚街啊！金魚先就係嶺南嗰啲，即係嗰種大頭公仔啊，嗰啲唔係嘅，嶺南數老實講。係啊，嶺南天地佢呢度係即係攞啲舊屋嚟改造嘅，好多巷㗎嘛，好多巷咁啊，兜下咁啊，兜翻出嚟路邊㗎啦。咁我哋都揾翻部電雞踩翻去先頭嗰度嘅嚇。以前咪就係呢啲咁嘅舊屋㗎咯。呢啲已經好舊啦，呢啲一層。呢啲已經係啊。就係嗰隻紅磚。後期係紅磚嚇，青磚啊，各種都有嘅。以前咧地鐵未有咁密嘅車網嘅時候咧，我哋曾經喺佛山地鐵啱啱新開嘅時候咧，就喺廣州坐地鐵嚟，喺嗰個嗰度住咗一晚。我哋仲要西樵好似係西樵嗰邊啊，好似係啊嚇。係啊，去西樵，跟住咧就翻過嚟呢度，晚黑就仲要喺附近。喺附近仲行下添。跟住就喺呢邊。好過癮嘅。又記得。好過癮㗎，係啊。咁咪時勢易啊！依家就自己揸車嚟啦。哇！塞到咁，係咪唔應該揸車過嚟呢度咧？整翻部電雞先啊！嗱，又有電雞啦。兩部喎有。係咯。今日我哋電雞遊佛山啊！咁啊，不過就唔係拍得好多，因為開電雞係好難嘅，一路開一路拍嘅。除非有嗰個杆固定喺電雞上邊，但係我哋啲技術就係啊，啲技術唔得啊，少開啊。雖然話好快好方便，仲要部電雞都唔同嘅。我啱先嗰部電雞啊麻麻啦，一攣啊，哇飆出去嘅，即係唔係好識控嘅都。一切都係以安全。係啊，咁啊，佛山呢邊好過癮啊。係幾舒服嘅。係啊，舒服過廣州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！即係如果你話喺佛山住，咁你要有廣州越秀區嗰啲老城區咁嘅，咁你咪住祖廟呢啲咯，老佛山。好似呢啲屋，睇上去好舊嘅，或者後邊嗰啲得嘅。或者叫禪城咯。咁如果你話想住得好似天河咁嘅，你就去千燈湖嗰邊，好靚嗰邊。好靚。咁至於你話我要好多工廠打工嘅，你乜？係咯。千燈湖都係南海，就去順德。順德真係好多工廠。咁啊，純生活嚟講啊，咁啊，梗係啊，一係千燈湖，一係啊祖廟呢邊啦。老實講啊，退休咁。退休咁啊，係啊，因為你對於退休嚟講，你有工廠其實咁啊，但係對於話打工嗰啲後生仔啊，咁啊外地嚟嘅，咁梗係或者去即係順德嗰邊睇下有冇機會咯。有呢啲公交車啦，去到滘口客運站就可以轉乘地鐵咯，又去芳村嘅前面呢部佛山嘅公交，廣佛同城啊！
所以好多公交咧都係佛山、廣州咁樣連通嘅，包括地鐵都係。咁啊，周圍都係共享電雞，有呢條棍就係代表有地鐵噶啦，而且有嗰條棍嘅咧就代表係廣州地鐵啦，即係嗰條紅色呢條棍啊啦。咁你認到有呢條棍嘅咧，就係有地鐵啦。翻嚟千燈湖嗰邊啦嚇，佛山嘅千燈湖啊，禪城啊，即係嗰種城市嗰種感覺啊，CBD 啊。珠江新城咯，你又可以理解為或者天河啦。似珠江新城多過似天河。似珠江新城，直情就珠江新城嗰種感覺。佢樓價唔貴啊嘛，呢邊其實幾高性價比嘅。哇！呢度咧全部都高樓大廈啦，即係啲寫字樓啊，高樓林立咁樣咯。呢度就點解整嗰啲限高咧？前面就係廣州，唔俾貨車過去啊！因為廣州啊唔俾貨車入去嘅。你喺呢邊即係住宅都幾靚嘅，上面係高速嚟。塞車咯。開塞車。佢啲全部有人住啊，住到密晒，即係唔係話嗰啲惠州嗰啲冇人住嗰啲啊。跟住有個限高杆啊，就係因為前面就係廣州嘅啦，屬於過咗呢個佛山人民祝你一路平安呢個牌，就正式進入廣州啦。因為廣州係唔俾貨車入城嘅。呢條橋擴闊啊，準備。好耐未行。係啊，嗱，佢旁邊又喺度整。要咧。不過擴闊冇用啊！擴到係啊！你去到芳村隧道咁啊，跟住一去松桂路咁點闊啊？咁啊，呢邊係廣州嘅荔灣啊！而家荔灣嗰日即係其實就係芳村啊！哇，幾多車？舊荔灣啊，要過埋嗰個隧道先係。一過咗啦，翻嚟廣州啲交通就係咁嘅啦。唉，可唔可以搞佢啊？冇得搞嘅，冇得搞，冇得搞嘅，真係冇得搞。搞到呢度，跟住你隧道嗰度又搞唔到，搞到隧道跟住松桂路啊、西關啊嗰啲，咁點搞啊？冇得搞。跟住又一路過去越秀區啊咁樣，唉，冇得搞。燈啊，總之就慢啦。慢啦，嗱，對面有車，啲隨時改嘅車道。嗱，咁又變翻4車道啦。嗱，呢條地鐵線廣佛呢條啊。呢條啊，龍溪呢個站係咁啊，呢邊都係賣二手車，咁啊，梗係冇南海咁大啦。奇瑞、比亞迪，唉，反正全部都係二手車。地鐵站花鳥魚蟲世界就係呢度啦。離地鐵站都唔係好遠。係啊，離地鐵站唔係好遠㗎咋。呢度行入去800米，咁就大概離地鐵站都係800米。地鐵站就喺後邊。